到咗呢一個好特別嘅標高柱。最重要嘅就係見到呢一支唔同形狀嘅標高柱。要去行龍脊個主要交通就係喺筲箕灣地鐵站一出口嗰個巴士總站搭9號巴士去到土地灣巴士站落車，一落車就係行山路線嘅起點。落車之後會見到洗手間，而旁邊條路就係開始上山啦。龍脊係坐落喺港島徑第8段，亦即係最後一段嘅範圍裏邊，所以好快就會見到港島徑嘅標距柱 H085。嚟到呢度見到呢個亭呢，我哋就會向右上山。其實如果係上邊龍脊一個 loop 呢，就可以喺呢條路翻落嚟。好快嚟到第一個 view point。天氣好嘅時候，呢度真係藍天碧海，有沙灘，有海景，見到出邊啲小島。咁但係咧，有時呢度咧都會係好大霧嘅。咁嗰陣時咧就會白蒙蒙一片，乜都睇唔到。087都有個 view point， 睇下先，即係有個觀景台喺呢度。喺觀景台翻出嚟。今日其實如果唔係有風咧，都係幾熱嘅。但係而家就好舒服，一路都，同埋個天好清，望出去啲風景好靚。到啦，到咗呢一個好特別嘅標高柱。呢個就係龍脊上面嘅打爛情頂，呢個山係有個名嘅。離開咗嗰支好肥嘅標高柱，咁啊繼續行啦。咁一路都係喺龍脊，即係呢條山脊嗰度，差唔多係平行噶啦，冇乜大嘅上落嘅。咁仍然係好靚嘅風景，好舒服啊！埋呢個觀景台之後咧，跟住繼續行就去前邊嘅雲浸山，即係見到呢條山路嘅地方。
隻指定嘅滑翔擴散嘅起飛區啦。嚟到呢度見到 H089呢一個標距處咧，轉左咧就會落翻去下邊嗰條山徑，然後就一個環迴咧去翻我哋起步嘅時候經過嗰個好大嘅涼亭，就出翻去土地灣，就可以完成呢一個嘅環迴線。咁但係由於我哋要去雲枕山啦，所以喺呢度咧，我哋係要打直穿過去呢一條林路嘅。咁咧呢度先至係上去雲枕山嘅路嚟。咁呢條路咧路碑清晰嘅。都係啦，我都係覺得唔知係咪真係疫情之後少咗好多人行山，條路啲草都長得茂密咗好多。之前行呢條路咧係一條好清楚、好開揚嘅路，咁而家都好清楚嘅，不過係啲草、啲植物就長多咗好多，即係伸咗出嚟路出邊。原來頭先不經不覺就過咗雲枕山，所以呢段路其實係平坦啊，亦都唔長嘅，只不過係而家就多咗啲，即係啲草長得密咗啫。咁而一路過嚟咧，都係條路線明確啦，路碑明確啦，咁有啲樹遮住，亦都唔熱唔焗，咁繼續就去下一個歌連臣山，一路行呢條林徑都冇乜大變化，都係個路線明確。好多時我哋行呢啲山路咧，都會經過一啲草，兩邊啲草茂密嘅地方。而家仲多咗好多冧樹啊、冧嘅樹幹啊咁咧，所以咧，你見我成日都帶住個圍巾，其實咧就係要嚟保護住塊面，唔好俾啲植物刮到啦。有陣時咧唔小心撞咗落佢啲蜘蛛網度，咁就唔使有啲咩東西入咗個口度啦。咁同我戴住個護目鏡咧係一樣個效果。咁我呢個係一個太陽鏡啦，同埋一個係變色嘅太陽鏡。咁係基本上對我嚟講係一個護目鏡嘅用途為多嘅。咁咧就係避免啲植物插到隻眼啦，或者係啲微塵入咗隻眼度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我成日都戴住個眼鏡，同埋戴住個個圍巾係有目的。咁你見到我前邊咧，而家有個好大嘅蜘蛛網喺度，因為好光我都睇唔清楚。但係隻蜘蛛如果一個不留神咧撞咗埋去咧，就兜口兜面。咁而家我就要幫佢搬移咗間屋，我先可以行過去。就到啦！好，到頂歌連臣山。
呢個另外一位博主嘅 Chris 啊，AT 同埋 TL。離開之處繼續向前行，跟住係去砵甸乍山。呢個第三個嚟啦，已經係我哋經過咗打爛晴山、雲枕山同埋呢一個嘅歌連臣山。第四個就係砵甸乍山，跟住就食飯。好，離開歌連臣山之後呢，去砵甸乍山呢度要留意啦。因為喺左手邊呢，係有一條好清楚嘅路碑，但係唔係行呢條路嘅，因為呢度呢係去一條掘頭路嚟嘅，或者係通去另外一個地方啦。正確嘅呢，就係喺個標高柱嘅背脊，你就會見到呢。樹上面好多絲帶，嗰條路咧先至係通過去砵甸乍山。只不過咧，而家呢度啲草就長得好密，遮咗個路碑。咁其實呢度行入嚟咧，見到呢度好多絲帶喺度，咁咧就會見翻地下個路碑，不過就俾啲草遮住咗。咁所以行呢啲路咧，就要第一要着長褲。第二，戴手套 ，OK， 做好保護工作。因為啲草長得好多，其實路係啱嘅，因為條路以前係行過，不過真係而家長咗好多草喺度遮住咗。入咗嚟之後冇幾耐咧，見到條路碑清楚。咁不過呢度咧就好似有個分岔路，咁應該咧就行左邊呢邊。咁一樣係見到有啲絲帶掛咗喺度嘅，係左邊啊。即係要睇路啊！一個唔覺意咧，你又會搭咗埋喺蜘蛛網嗰度。見唔見到呢一隻蜘蛛半隻手掌咁大啦？但係個網係喺正個路中心嚟㗎。我哋要落去，然後上返前面呢個砵甸乍山。呢段路一路嘅路況都係差唔多啦，路碑清楚嘅。咁如果有陣時見到一啲貌似分岔路嘅地方呢，其實就望一望，見到有絲帶就跟嗰邊去就 OK 㗎啦。咁有呢條係都係一條路通過去砵甸乍山，咁中間其實係冇乜分岔路嚇，咁所以呢，就睇絲帶都算安全嘅。因為講開絲帶呢，就平日行山呢，唔係話逢見到絲帶就跟絲帶去嘅，因為你想去嘅地方唔一定係綁絲帶嘅人或者隊佢哋想去嘅地方。咁可能落絲帶嘅人，佢仲有一段好長嘅路要行嘅，佢諗住再過多幾個山嘅。但係你呢，就諗住想揾路走嘅，咁你跟錯咗絲帶呢，就麻煩㗎啦。咁所以咧，絲帶從來係俾知道自己想去邊嘅人去參考嘅，就唔係俾啲唔識路嘅人咧，就去到睇下有冇絲帶跟絲帶行嘅。咁呢度要絕對留意啊！呢度係接返港島徑嘅應該。咁我哋要上去砵甸乍山呢，就嚟到呢度就唔轉右，唔轉入去港島徑加油徑嗰邊，然後呢，就係轉左就過呢一條小橋，過咗條小橋之後呢，就上山路啦，亦都唔轉左落去石屎梯級。
然後就沿呢，OK， 我哋唔落去呢個梯級，然後沿呢條山徑就上去砵甸乍山。一入咗呢條山路之後就轉右，都見到有師弟 mark 喺度，然後喺度上。爬完頭先段路之後，嚟到頂高啲嘅位置咧，就有返一段平路。爬咗一段路，而家就仲有唔夠200米咧，就會到砵甸乍山嘅頂。啱啱前邊有啲冧咗落嚟嘅樹，阻咗條路，所以就要兜側邊度繞過嚟。仲有幾十米就到頂。好，到頂，砵甸乍山。最重要嘅就係見到呢一支唔同形狀嘅標高柱。離開咗山頂標高柱之後，繼續向前行啦。咁首先咧就會經過呢一個位先嘅，咁繼續落啦。不過出嚟望下呢個地方，呢個係個其實係個瞭望台嚟嘅呢個。咁以前係啲邊防守軍啲瞭望台，不過而家前面就俾啲樹啊草啊擋住晒。好，離開咗嗰個瞭望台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繼續落山啦。咁呢度咧啲路應該都係一路都係好路嚟㗎啦。咁落翻去下邊小西灣。落到嚟石屎路啦。咁就係下行㗎啦。返到落嚟小西灣呢一個公園嗰度就完成咗今次嘅行程啦。